我哋準備安裝呢個 Notepad。咁首先咧就喺嗰個 search engine 嗰度咧就揾 Notepad 呢個字啦。咁呢個就係嗰條 link。咁我哋嗰啲步驟咧於是 get started 咁但係留意咧，佢因應住喺唔同嘅時間裏面咧，可能嗰啲文字嗰啲擺位各樣嘢咧會有所改變嘅咁所以大家就要留意啦嚇。呢度純粹呢啲資料咧就係俾大家參考下。咁我哋咁就揀 get started 啦。咁然之後咧，再落到嚟咧就係 running locally 呢度啦 ，running locally。咁佢就呢處有提到咧，如果要裝 Notepad 嘅話咧，就首先要裝咗呢個叫 Node.js 先嘅，裝咗個 Node.js 先。咁我哋又打開佢啦 ，Node.js。咁喺度 installing Node.js 呢度咧，喺呢個叫做provide guide 呢度咧，咁我哋又再開咗一條 link 啦。咁喺呢度咧，咁佢就有啲唔同嘅版本可以俾我哋安裝嘅。咁我哋咧就揀呢度啦 ，Get a pre-built Node.js for Windows。咁我哋係 X64啦。就揀呢個叫 Windows Installer， 咁啊 download 落嚟咯喎。咁我哋其實已經咧就去到呢度啦去到呢度啦 ，download 呢個啦呢個 download 咗啦。咁啊跟住再做嗰個就係安裝，再做安裝，我哋 double click 佢。咁個安裝應該都好快嘅。係啦，已經安裝完畢嘅咯喎。咁我哋再睇下咯喎。咁我哋依處咧就做咗個安裝啦。咁再落嚟咧，係啦。咁我哋其實睇翻呢度依處咧就係有句嘢要打嘅，喺個 command window 嗰度打。咁我哋睇翻咧，其實依處都有提到嘅，就 installing Node.js 係啦。咁我哋去翻呢度先，咁就係呢句啦，即係呢一部分。咁我哋 copy 咗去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喺 ES 咧打 CMD 開個 command prompt， 咁跟住貼落去啦呢句。係啦。咁佢其實已經係安裝成功嘅咯喎，呢度已經係安裝成功嘅啦。咁我哋跟住如果要啟動佢咧，就打 Notepad。咁你見到佢出咗呢一句，其實就係已經係準備，已經係安裝完成嘅啦已經執行緊嗰個 Notepad 嘅啦。嗱，咁我哋 copy 咗佢啦，然之後開個 browser 貼佢落去。咁你見到佢咧就已經係啟動咗呢個呢個Notepad 嘅啦咁佢用一個網頁嘅形式出現嘅。嗱，咁我哋可以 yes enable notification 咁有新嘅，我哋會通知我哋有新版本嘅時候。呢度我哋睇下，亦都無妨。係啦，咁嗰個安裝已經係完成咗嘅咯喎。
咁如果你要結束佢嘅話咧，咁其實好簡單，我哋可以咧刪咗呢個 command prompt window，或者喺度打 Control C。嗱，咁已經係停咗㗎啦。嗱，我哋可以再嘗試喺度 reload 佢，咁佢其實就撈唔到出嚟嚇。嗱，你再撳 reload，佢都係 reload 唔到嘅。咁如果你想繼續再執行翻，再揀翻 Notepad 啦。嗱，見到呢個之後，我哋又可以喺度再重新啟動翻佢啦。咁呢個就係嗰個 Notepad 嘅安裝就成功咗啦。